今日要為大家介紹嘅情人節朱古力套裝就係圓心朱古力套裝。做法好簡單，首先咧我哋就要確保咧我哋嘅器皿係冇水嘅。如果有嘅話咧，好簡單，我紙巾抹翻乾佢，因為咧朱古力係唔可以有水分掂到嘅。如果唔係就會咧分解咗佢入邊嘅可可成分，令到個朱古力凝固唔到噶啦。咁所以必須要確保係冇水分喺入邊嘅。好啦，跟住我哋就可以咧將朱古力加落去。咁當中用到嘅亦都係58%嘅比利時黑朱古力，味道比較適中，唔會話過甜亦都唔會過苦。然後我哋就可以去攞一啲大概40-50度嘅溫水去作助溶呢個朱古力嘅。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咧攞一啲熱水啦去做助溶嘅過程嘅。咁但係咧，如果可能大家未必想買呢一個溫度計，可能買1次半次，咁都唔緊要嘅。你可以煲熱完一個滾水之後咧，可能攤20分鐘至30分鐘先去攞水，咁個溫度咧就可能會降翻溫少少，唔會話太過高啦。咁當然如果有溫度計嘅話，最好都係用翻溫度計去量測咧，咁就會準確少少，咁就易粒冇少少啦一間。咁一般嚟講，我哋都當然攞翻啲傳熱比較易嘅質地嘅器皿啦，去做助溶一個朱古力就會好少少啦。咁大家留意啦，我哋助溶朱古力嘅時候咧，就切記不斷咁樣攪拌佢，因為咁樣咧都會令到好多空氣咧進入咗嘅。咁我哋其實只需要慢慢一路轉，又或者係攤佢喺度一陣，轉頭過嚟再攪佢都可以嘅。好啦，咁我初步溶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攞翻出嚟。OK， 好啦，用溫度計試一試佢個溫度啦。咁一般咧，我哋亦都係啦，因為要掃上個帽上面啊，咁我哋需要咧將佢降溫至大概30至33度呢一個溫度就會比較好。因為太高嘅溫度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會變咗好難粒喺個帽度甩出嚟啊。咁所以今年嘅 packing 咧就提供咗直膠朱古力帽俾大家，就方便大家咧可能溫度唔係咁準確嘅時候，都可以用力咧一噴翻粒朱古力出嚟啦。而家我哋可以咧將朱古力咧掃上去做第一浸殼嘅。OK。輕手掃，咁個槍一定要攞多少少㗎嚇，因為如果唔係咧，大家就可能整咗好多個窿窿出嚟，變咗咧嗰個殼太過薄嘅時候咧，一陣間大家甩帽嘅時候就可能會整到佢裂咗㗎啦。所以厚少少都冇問題嘅，我哋做個殼嘅時候，咁咧自己就反轉睇睇，有冇漏咁樣啦。係啦，平均咁樣兜一轉，睇下有冇。係啦，咁啊逐個下。咁一般嚟講咧，其實如果大家手勢 OK 嘅話咧，我哋做一次咧個殼就已經夠㗎啦。當然咧，如果大家話想穩陣啲嘅，咁其實係可以咧，當第一轉殼攤乾咗硬咗之後咧，去再做多一浸咧，去預防大家咧做得自己即係可能做得太過薄，驚好易甩㗎。咁但係當然咁樣個朱古力漿就會用多咗少少，可能做出嚟嘅粒數咧就會少啲啦。好啦，咁我哋咧塗滿晒之後咧，自己咁樣check 佢360度睇一睇有冇邊啲位漏咗，係啦，冇嘅話咧，我哋就可以擺埋一邊攤乾佢。咁當然我哋要睇翻溫度啦。如果咧當我哋做朱古力嘅時候，室外嘅溫度咧，如果都比較低，可能10零度樓下咧，咁我哋其實都可能可以咧用呢一個攤室溫嘅方法咧，令到個殼凝固。咁但係當然，如果溫度比較熱嘅時候，我哋可能就要放雪櫃雪一雪啦。咁當然嗰個即係缺點就會可能會有少少倒汗水。不過如果我哋唔係一路好長期咁樣雪住佢幾個鐘頭嘅話，其實咧係冇問題嘅，只係借一借雪櫃嘅凍嘅力量，咁大概雪佢3至5分鐘，令到佢乾身咗，我哋就可以做下一步㗎啦。咁喺我哋等緊呢個朱古力殼攤乾嘅時間咧，我哋可以咧先做定咗嗰個朱古力餡先。咁分別咧就有橙味同埋溫豆味嘅餡朱古力軟餡咧俾大家嘅。咁咧我哋可以咧先將咧提供嘅紙袋啦，係啦，反一反個袋口 ，OK， 咁樣攤開佢。好啦，用匙羹係啦，將朱古力餡倒晒落去先。哇，好香嘅橙味啊！
法啦，我哋一般嚟講上翻個袋口，係啦，抹一抹，咁就乾淨晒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佢推前，係啦，一啲咁推前。我哋依家就需要咧將佢擺落溫水度咧坐一坐，等佢軟身少少咧，係啦，液體少少狀，咁我哋就可以擠落個帽入邊啦，而家。咁下一隻味道咧就係 rum 酒味，咁呢個大家放心啊，只係有個味道嘅啫，不含酒精嘅，咁啊小朋友都食得嘅。rum 酒味咧就相對硬少少啊，嗱不過就唔緊要嘅，因為我哋啱啱都係做到佢係啦軟身去用嘅。咁我哋咧陣間就可以去攞啲熱水係啦，咁啊一樣啦，亦都係先濕到就溫溫地咁我俾我哋咧去再用佢，咁等佢軟身啲嘅啫。好啦，咁然後我哋就可以咧將個餡咧放落去係啦。咁咧嗱，而家當我哋攤緊軟佢嘅時候，個朱古力殼又未得，我哋就仲有一個步驟要做嘅。咁就係咧，將頭先我哋第一 part 用嚟做朱古力殼嘅朱古力咧，放落去 package 裏邊附屬嘅第3個支袋入邊，作為一間咧我哋封咗個朱古力嘅頂去用嘅。咁咧嗱，要睇翻個朱古力咧，睇下佢係咪本身仲係流質，係啦。如果仲係流質咧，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倒落支袋入邊。咁當然，如果已經可能天氣比較凍，凝固咗啲嘅，咁只需要擺落暖水度坐一坐，變翻液體咧，我哋就可以倒落去啦。咁就盡量刮乾淨喎嚇，因為就浪費咗嗰啲材料㗎啦。好啦，咁我哋刮乾淨晒落去之後咧，就要封翻個袋口啦。咁封翻個袋口，其實大家只要咁樣係啦，扭一扭，打翻個裂就可以㗎啦。咁呢個咧，我哋可以擺埋邊，方便我哋等陣再用嚟封頂用啦。好啦，咁呢啲一樣啦，我哋個餡咧亦都係推一推佢，而家比較軟身啦，我哋比較易控制。都係反一反，係啦，攞翻實佢先，因為咧要同大家咧陣間擠佢嘅時候倒瀉啦，或者擠咗出嚟啦。咁大家都要小心喎，如果頭先都講過啦，朱古力咧最忌就係水嘅，咁所以咧盡量就唔好令到水有機會走到入去。咁就繼續再處佢先。好啦，咁朱古力殼咧就已經凝固咗啦。咁大家其實可以望一望，係啦，見到佢啞色咗咧，其實就已經凝固咗㗎啦。OK， 好啦，凝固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將個朱古力餡加落去，大概注滿80%滿到啦。咁我哋就再等到朱古力餡乾身咗之後咧，我哋再落翻頭先第一個做朱古力殼嗰個朱古力咧嚟封頂嘅幫佢。OK， 咁嗱一樣啦，其實咧嗰個朱古力餡咧，亦都唔能夠話用好熱嘅水去做佢啦。咁咧，因為如果太熱嘅話，就會令到個朱古力殼咧化咗㗎啦，咁就好難甩出嚟㗎啦，或者係甩嘅時候就會變咗爛咗㗎啦。OK， 咁首先咧，我哋咧一樣啦，反一反轉嗰個朱古力餡，係啦，剪一個細細嘅口，係啦。咁一般嚟講咧，建議剪翻一個細細嘅口就會好啲，方便大家控制嘅。OK， 好啦，咁樣揸住，擠落去，80%就可以㗎啦。知道咁上下咧，我哋就可以咁樣等一等先。好啦，等一等。俾個餡浸翻平啊嚇 ，OK， 跟住就可以繼續。開埋第2隻啦。
後一樣去到咁多嚟一啖浸翻平佢。好啦，咁望一望啦，係啦，嗰個邊幅啊大概仲有少少剩嘅，係啦，大概有90%滿，係啦，8至90%滿就可以㗎啦。咁我哋而家咧一樣係啦，攤佢，等到佢凝固，個面唔會話水汪汪咁樣嘅，咁我哋就可以咧封頂㗎啦。咁當然啦，亦都係想快少少嘅，我哋可以放入雪櫃，大概雪佢10分鐘左右，係啦，咁餡嘅表面凝固，我哋就可以鋪埋面嘅朱古力落去封頂㗎啦。好啦，咁大家一睇咧，嗰個朱古力餡咧已經係乾身咗嘅，又係啦，我哋睇到佢亞分色咗少少啦，OK， 唔會話靚得好緊要嘅。咁點樣 check O唔 OK 咧？反一反，再攞翻上嚟，你見到唔會就咗位嘅，咁已經係乾咗㗎啦。OK， 好啦，咁而家我哋咧就攞翻頭先，我哋預先已經將頭先我哋第一轉做殼嘅時候剩咗嘅朱古力落實支袋嘅。咁但係當然過咗一段時間，佢已經硬晒啦，唔緊要，我哋一樣好似頭先擺個碟度做嘅情況一樣，攞翻啲少少溫水落去，再軟翻佢就可以㗎啦。而家攞翻嚟咧，見到已經軟晒㗎啦。我哋嚟吸一吸個水翻。好啦，剪一剪佢白白，一樣啦。嗰個朱古力嘅溫度咧，應該係咧少少同我哋頭先咧第一轉掃殼嗰陣嗰個溫度差唔多。因為太過熱嘅朱古力咧，就會令到個餡都溶埋，或者個殼都溶埋㗎啦。所以一定要記住啊，唔可以用話好熱嘅水去做佢，或者係一做完即刻攞出嚟煎咧就唔得嘅，要攤。OK， 咁當然唔可以攤太耐啦，如果唔係又變翻乾身㗎啦。又係剪一個細嘅口，一手托住，折滿佢。咁但係記住啦，唔需要滿得太緊要，因為當你太滿嘅時候咧，就會咧令到嗰個朱古力咧有機會燉完之後多咗出嚟㗎啦。咁啊係啦，有時驚大家手腳唔夠快，所以我哋就會咧自己就燉一燉翻佢平先。大家見到頭先我大概咧係標咗剩翻嗰個位嘅90%到嘅啫，你見到燉完寫翻開就已經平咗㗎啦。所以千祈唔好燉到落到滿晒先至去燉嘅時候，你就發現咧漏晒出嚟㗎啦。滿咗之後咧，我哋燉完咧就可以見到多餘嘅會多咗出嚟。咁咧又係啦，趁佢未乾，一定要快手掃咗佢先，係啦，掃翻平個帽去，係啦。當然其他好靚仔嘅位置咧，大家可能都唔需要特登去掃佢嘅。記住呢個動作一定要快，如果唔係咧，就會令到咧嗰個朱古力可能已經係乾咗，你先去掃佢㗎啦。OK， 咁而家我哋又可以將佢攤濕溫令到佢凝固，又或者係放入雪櫃大概15至20分鐘，係啦，之後就可以笠帽做一個簡單嘅裝飾。好啦，咁而家咧大家見到咧就啞色咗，咁就已經凝固咗㗎啦。係啦，咁咧一般嚟講，其實直加帽咧可以嘅話，我哋擺落雪櫃雪硬少少咧，笠帽就會相對易啲。咁如果大家唔怕話有倒汗水嘅話，其實都冇所謂嘅。咁同埋講緊都係如果大家學我將個朱古力放咗個雪櫃，雪咗幾個鐘或者幾日咁樣嘅話，出嚟嘅倒汗水就當然會厲害啲。咁但係否則嘅話咧，其實可能雪20分鐘、30分鐘咧個效果都 OK 嘅。好啦，咁一樣啦，我哋倒轉佢，係啦，輕輕按一按，比較大粒啊嚇呢個，咁笠住嘅時候咧，可能要俾多少少力。好，笠住出嚟啦。逐粒咁樣出，係啦，係好易甩㗎直膠帽。好啦，朱古力甩咗出嚟之後咧，我哋可以放喺牛油紙塊面啦。OK， 然後就可以同佢做裝飾啦。咁我哋咧去攞 package 附設嘅朱古力筆，係啦，放落暖水度浸一浸佢，大概浸佢3分鐘左右咧，就已經可以軟身。我哋咧咁一浸軟嘅就可以用㗎啦。係啦，留翻個蓋。一般嚟講，我哋會去咗第一啖嘅，因為有時咧我哋會驚有啲水可能流咗入去。OK， 咁我哋咧 package 裏邊就附設咗一啲彩珠俾大家。大家中意嘅咧，可以將嗰個朱古力咧當係一個膠水咁樣，
然後咧淋啲珠上去，咁啊 colourful少少啦。好啦，咁啊另外啦，仲可以畫一啲自己喜歡嘅紋啦。咁啊，另外又可以畫一啲斜紋嘅。咁我當然亦都可以用嚟寫一寫字嘅。呢隻朱古力粒咧就比較大粒，咁所以我哋可以加粗少少。係啦，寫嘅嘢都可以多啲啊。咁如果朱古力咧開始有少少凝固咧，我哋可以扭翻實個蓋，再放落水入邊咧，再浸一浸。係啦，等佢再流暢少少，我哋繼續用。好，咁而家裝飾就做完啦。咁咧，我哋可以將佢放入 package 裏邊，附設俾大家嘅9格朱古力盒入邊。咁大家記住喎，放朱古力嘅時候咧，要快手少少。如果唔係咧，就會咧好多手指無印啊，或者係有一個整容佢嘅情況喺度㗎啦。OK， 好，講晒啦。咁咧package 裏邊咧嘅數量其實可以俾大家做多大概1彎，可以做到16至18粒嘅。咁就呢一個簡易製作嘅軟心朱古力套裝咧就做完㗎啦。咁就祝大家都能夠成功製作到精美嘅朱古力，祝大家情人節快樂！